美食有冇人中意聞或者食肚臍窿嘅屎？咁樣講。好啦，咁咧首先就係咁樣。咁有一個人咧就答好正，好似榴蓮咁，聞就臭，但係一食咧就停唔到啦。何來咧？好多人咧都中意加少少味極嘅，但係本人咧極中意溝鼻屎。呢個鼻屎出嚟咧，放喺肚臍窿屎喺上面，再慢慢搓完粒鼻屎咧，咬落去。我首先咧感受到鼻屎嘅鹹，之後再傳出咧肚臍屎嘅臭。呢兩種感覺咧令人愛不釋口。跟住咧有一位叫中郎將嘅人就回答啦：我諗巴打咧，你一定係美食界嘅 P 牌仔。肚臍窿屎咧係非常珍貴嘅，係人體嘅白松露。上好嘅肚臍窿屎咧係鹹香，但有一種難以抵抗嘅魔力，味甘略帶鹹，比巴馬神之屎咧要過之而無不合。口感咧比鼻屎咧仲要軟身，亦夠滑。肚臍窿屎之所以珍貴咧，係因為咧個生長地域細。唔似得咧，鼻屎同腳甲屎一樣咧，隨手可得。肚臍窿屎係需要時間去培植，道理咧就好似將咧紅酒咧擺喺個木桶入邊，而且採集方法咧有一定危險。手勢唔好咧，隨時咧肚窿之餘又挖唔到，可謂咧賠了夫人又折兵。建議食法如下：將腳趾尾嘅腳甲放底，一定要腳趾尾。因為夠鬆脆，唔太硬身。鼻屎啊放中間，肚臍窿屎咧就放面，再放入口，脆彈咁樣，呵呵，此事只應天上有，咁先係咧正宗嘅食法。